OK， 嚟到芳村呢度沃爾瑪喎嚇，究竟係點樣咧？我哋真係睇下，入去睇下先嚇。嗱，個招牌大到真係全世界最大呢個招牌真係。咁啊，究竟咩環境咧？入去睇下先嚇。係芳村呢條咩路啊？芳村大道花地啊，花地大道啊。OK。係咩環境？入去打個冷哦，唔係，係前面嗰度先係喎。係周圍都賣金㗎，樓下。中國人有錢啊！有錢搶購黃金、白金。呢度上去先係。14天冇理由退貨喎嚇。OK， 我從來未入過呢度啊，第一次嚟就都係。咁啊，開咗成，我諗佢起碼都有20年啩，好耐㗎啦呢間嘢。喂，嗰度先係喎，應該係。嗰度先係超市喎。咁上一層。係喎，仲要上先係喎。哇！誒，通往1樓啊？啊？仲？哦，呢度係1樓，呢度再上先係。哎呀，咁轉折嘅真係。咁佢喺3樓。咪咯，即係做3樓嘅話，做呢個咁大型嘅超市嘅話，確係不那麼啦。咁理由啫，要上咁多電梯先上得到嚟，老細點諗㗎？呢度先係沃爾瑪啊？係咪啊？未係喎，入嚟呢度先係喎。啊？係第一次嚟啊！陣間先入到去超市先，呢啲都係日用品啊！嗱，沃爾瑪嘅日用品啊，原來嚇，係即管睇下行情啊。不過咧，幾十萬種嘢你睇唔得嘛，睇唔得咁多啊，只能夠係。你睇翻嗰個咩嘛？嗱，你譬如牙膏，你覺得黑人牙膏咁美國嘅嘢嚟咯。喂，嗰邊啊，可能喺超市喺。喂，都冇賣食品啊嗰啲嘢嘅，咩回事啊？殺蟲劑又有咯。啊，都唔似超市㗎，點解啊？呢度賣電器啦。
唔通嗰邊係？唔係喎。哦，2樓先係嗰啲食品啊啲嘢。係啊。唉，怪唔之得咁少人啦，地頭選得唔係好啱。嗯。點解頭先我哋見唔到嘅？頭先冇經過呢度嘅。係咁打個冷啊，入過嚟又係啦，咪點啫？我都從來未入過嚟嘅。他明天上班。好大，其實嘅範圍好大。好大啊，兩頭。係啊。油啊，169同99，哇！我精準。你又冇咁靚，睇咩？睇榴蓮。哇！啲菜咁精緻嘅。哇！30蚊大蝦。
哇，好大！哇，花多眼亂，你睇下幾多嘢？熟皮蛋啊！鹹鴨蛋啊！嚇咁靚嘅嚇，包裝得。哦喲，咁靚嘅。30隻雞蛋20蚊。哦，有啲米。好靚，呢啲好似係泰國米咁嘅。好靚，2個幾啫喎，好平喎，好平喎，哼！綠豆又平啫，4蚊幾一斤喎，哇！啲綠豆真空綠豆啊，花生。唉，花多眼亂，睇唔晒咁多嘢啊！我而家嗰個吸得犀利今次睇下幾多平，90幾先得好啦，打個冷啊，係咁上下啦，唉，求其打個冷啦，喺度收錢嘅，自助收錢啊嚇，呢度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參觀完芳村呢個沃爾瑪，好大，好大。